成為朋友，離開至挽留，從無求走到強求，沒法放手。前方有太多想要去追，別回望過去，求得到所需，甘露與水，甘轉與禍居。人生要至少一個壯舉，問誰定錯對？城堡變廢墟，風光少不免恐懼。無止境進取，我沒有罪。其實做人咧真係可以好簡單，好似而家咁樣同個寶貝女散下步咁，幾開心。今日就散步，下次咧你要陪我跑步噶啦。咩跑步？做多啲運動，身體好啊嘛，容易啲瞓得着啊。唔使講，梗係媽咪同你講話，我瞓唔到啦。爹哋啊，食咁多安眠藥冇益㗎。爹哋啊，我發覺咧，媽咪錫我多過你錫我咯。 No， 至多都係一樣咁錫你。 No， 嗱，媽咪肯同我傾偈，分享分憂，你冇咯。爹哋係唔想你擔心啫。爹哋啊，你大個女啊嘛。就算公司嘅嘢我幫唔到你，我都可以留喺你身邊 support 你㗎嘛。就算啊，係一句加油。Bell 啊，你知唔知你一句加油啊，對爹哋係幾咁重要？嘿，爹哋，你睇下呢一幅樹牆啊。望住佢哋咧，令我諗翻起太公一句祖訓：樹大根深。你知唔知呢幾棵樹已經有百幾年嘅歷史㗎啦？點知有一日有人話佢哋病咗，會隨時冧落嚟壓親人喎，咁就一夜之間俾人斬晒落嚟啦。呢幾棵百年老樹，未同我哋家族同一命運。唔係喎，Bell，你睇下，呢幾棵樹不特止冇死到，仲生得幾好添喎。呢個就係我今日帶你嚟呢度嘅原因。你都話佢生得好好啦，呢幾棵樹嘅樹幹雖然俾人斬晒落嚟，但係啲根仲喺度，繼續吸收養分，所以有新嘅枝葉生翻出嚟。公司樹大根深，會同樣慢慢生翻啲新嘅枝葉出嚟，會慢慢變翻好茂盛㗎啦。所以你唔好灰心，唔好放棄。爹哋好明白你想同我講乜嘢。Thank you， 爹哋都好希望公司好似呢幾棵樹咁可以重生。瞓你我瞓啦，咁早瞓？攰啦。啊，啲花茶同藥應該唔使。你可以自然瞓到，我就最安樂。睇嚟阿 Bell 先至係你嘅靈丹妙藥噃。我哋個女咧大個啦，屋企有時都可以咁冷靜，仲安慰翻我哋轉頭。啊，瞓覺啦，瞓你。奶。唉，咁夜邊個？你睇下。安奴，目前睇嚟咧，黃生嘅家昌旺集團上咗市之後，再同 Alan 呢間公司合併，咁樣應該係唯一可以保住許卓恒實業嘅方法。我都透過唔同途徑了解過我哋而家公司嘅情況，幾乎全部一致都叫我清盤，所以你哋忽然間話合併可以保住公司，我仲可以令你公司起死回生，你信我啦？你信阿 Donald 啊？我唔可以連累你專登將公司上市，然後孭起我哋公司咁大筆債嘅。唔係，我咪提過兩間公司合併產生嘅協同效應嘅咧，我好仔細分析過你哋兩間公司，我好有信心呢個協同效應一定可以做到 win-win 雙贏。一定會。公司出事以嚟，我只係見過兩種人，第一種人就係見死不救，落井下石；第二種就係俾計劃書我，想從中賺錢。而黃生你第三種人，係真心想幫我渡過難關嘅人。唔好講個幫字，Donald講嘅咪協同效應，互惠互利啫嘛，大家都有好處㗎。真係多謝你，希望你哋兩間公司合併之後，業務更上一層樓。多謝晒你，Donald。多謝黃生，真係多謝你。合作愉快。
合作愉快。公司有夠，大家係咪應該開心咧？係咯。我知我哋而家虎落平陽咧，就冇得選擇嘅。協同效應喎，聽落好似好好啊，但諗深一層，我哋同家昌旺好聽嘅咧就叫做合併，唔好聽連骨都俾人攆埋啊！黃生係還恩，佢唔係啲咁嘅人嚟㗎。大哥冇咁天真啦！嗰個奶茶王喺深水埗開茶餐廳起家㗎，佢老婆落釘收樓，有個朵火姐啊，仲有大把4個兄弟俾面佢啊！呢啲人啊，背景咁複雜，你真係信得過佢哋？我從來都係俾人捧到上天，而家跌翻落地，肯定啲父老骨頭散晒，臨老唔得過世啊！真係。媽媽點會咁呢？你唔好亂諗嘢啦。Amelia，我真係唔明你諗咩㗎？你去到啲客都仲咁 support Alan 嘅，你自己都領教過呢班人嘅騎呢嘢㗎啦。Alan 話要保住百年基業，只有呢個方法。如果唔係嘅，仲可以點啊？純商業角度睇，家昌旺係正當生意，佢同我哋合併都要冒一定嘅風險，而佢哋都願意行呢一步，我哋唔應該對佢哋有偏見。我認同爹哋啊！我請教過 Uncle Donald， 我知道家昌旺本來唔打算上市嘅，佢哋真係有心幫我哋先至上市，再同我哋合併，所以細路女識啲乜嘢啊？總之呢啲黑底人咧就 Alan， 你真係寧願染黑我哋許家百年基業同佢哋合併啊 OK， 哎呀，嗱大哥，你係話事人，你再諗真啲啊！如果你覺得呢條船冇問題嘅，拆船我都跟你上。今日又車爹哋去邊度兜風啊？我哋好 free 㗎喎，揸到邊咪去邊咯。你話做人可以咁隨心而行就好啦。爹哋啊，你記唔記得咧？有一年我放暑假，我翻嚟香港，我話我要學車啊。媽媽第一時間反對啦。不過爹哋你唔係啊，你支持我。你話揸車唔危險嘅，係有驚呢個諗法先至係最危險。係啊，一個人驚就咩都做唔成。阿 Bell 啊，前面落車彎多，收啲油啦嚇。唔使收住。Bell 啊，收油啦！頭先入急彎嘅時候咧，我唔係專登唔聽你講㗎，係你教我㗎嘛。揸得住個軚盤就要對路面所有嘢負責，我有㗎。不過我真係驚嘅。爹哋啊，而家許家嘅軚盤喺你手度，條路點行你話事咪得㗎啦。千祈唔好俾人哋嘅意見嚇親你啊！你一驚咗嘅時候，就乜嘢都做唔到㗎啦。我30歲未夠，就要做許家嘅掌舵人。之後我每行一步，我都好謹慎、好小心，因為我好驚。我好驚行錯一步就會拖冧許家嘅百年基業，結果我一事無成。我創業難，其實守業更難。講到底，都係因為我驚驚青青。你記唔記得咧？喺西環嗰幾棵百年老樹啊，佢哋因為啲根仲吸收到養分，可以重生啊！咁而家家昌旺咪係我哋嘅養分咯，所以你唔使擔心，唔使顧慮咁多啦。許卓恒實業有限公司宣布，今日下午起停牌。呢隻6978已經跌到5蚊呢個價位，係5年嚟嘅最低位。有傳許卓恒實業已經資不抵債，好大可能會申請清盤。希望今次停牌嘅原因係有利好消息出台，可以挽回6978嘅跌勢啦。你瞓㗎啦？瞓㗎啦，瞓㗎啦。喂，你都要早啲瞓啊嚇！聽日見恩公嗰邊啲人啊，不可以遲到，不可以冇精神。唉，呢套好啊，呢套。你搞到咧，聽日好似去朝聖見教宗咁大陣仗。聽日真係好緊要㗎。到咗聽日，我哋如無意外兩間公司就會合併。一合併咧就可以復牌，恩公間公司就有得救啊！聽日要好好地傾妥晒所有細節，瞓足精神，瞓覺。哎呀，你真係瞓㗎啦！你聽日見到許家嘅人啊，要諗定一個説法。諗掂咩啊？咩説法啊？公司合併之後，公司點咧？嗱，最關鍵咧就係公司主席呢個位啦，仲有就係行政總裁 CEO。
我咁辛苦保得住恩公嘅公司，梗係希望可以保得住佢主席個位啦。所以主席個位就俾恩公做啦。咁 CEO 呢個位你咪預翻俾我哋自己人做啊？但係你話邊個做咧？阿九啊？佢實嫌煩，佢唔會制嘅。阿九成日都唔翻工嘅，我都唔係好制啦。以外咧，我借啲意問過佢，佢即刻耍手擰頭。佢話而家公司上咗市，佢嫌自己唔夠料啊。嗱，如果講到唔夠料咧，就更加冇理由俾阿維嘉上啦。咁所以冇辦法㗎啦，唯有你啦。我除咗係火姐，我仲係正媽，頭家唔使顧咩？冇㗎啦，一係就賺先生，一係就找錢話。如果冇得揀，我就贊做咯。唉，我都係咁諗，不過冇得不過㗎啦。阿贊嘅人做事嘅能力仲有好大進步空間，不過佢都有優點嘅，佢勝在勤力肯做，而且個忠心。一於阿贊啦，冇諗咁多啦，順順利利。我首先恭喜家昌旺成功借殼上市啊！殼股就2蚊，但係1個月已經上升接近10蚊咯，真係恭喜晒！恭喜恭喜！多謝多謝多謝！嚟緊家昌旺咧係會同許卓恒實業合併成為一間新嘅公司。之前經 Alan 同埋黃生嘅同意，新公司將會定名為許旺集團。至於許卓恒實業股票嘅號碼6978將會保留。至於其他嘅細則，例如2家股份嘅分配同埋定價等等咧，都將會根據協議書所定嘅內容嚟處理嘅。相信細節方面大家已經過目啦，或者咩問題即管提出嚟。主席方面係啊，黃生有個提議，希望公司主席呢個位由 Alan 你去擔任，而黃生就做副主席。我哋咧就雖然係大股東，但係為咗公司咧順利咁樣交接咧，一定要揾一個好熟悉公司嘅運作，而且有相當豐富經驗嘅人去擔當。許大少，非你莫屬㗎啦。咁我卻之不恭啊！係，許大少爽快。以後我哋都合作啦，你叫我做 Alan 啦。好啊好啊，阿倫。阿黃生，咁你以後叫我 Adam 得㗎啦。Adam。好，黃生，唔知啊邊一位坐 CEO 呢個位，你有咩意見咁咧？至於 CEO 嘅位咧，就黃生確實係有提議嘅。係，我就諗過 CEO 呢個位咧，就由梁贊先生擔當嘅。各位，我一定會不負眾望，竭盡所能，為許旺集團付出最大嘅努力。多謝各位。梁生，我想問下你，除咗打理過茶餐廳之外咧，你有冇管理過大集團或者大機構嘅經驗啊？我喺家昌旺集團咧係負責地產部嘅，昌旺地產年年業績翻2番，盈利跑贏大市，所以經驗咧都係睇業績嘅啫。唔知我咁講啊，二許太你滿唔滿意咧嚇？你唔使問佢滿唔滿意啦，係嘛？質疑人哋有冇經驗之前，首先問下自己。睇怕二許太最有經驗嘅，咪係 shopping 咯。Excuse me， 我喺公司都有唔少股份嘅，咁又難怪嘅。你哋啱啱先上市，一定唔係好知道一間上市公司最緊要係啲乜嘢，係對股東負責啊。我哋雖然係啱啱上市，不過呢啲咁基本嘅嘢我哋知道嘅。推薦得梁生做，當然相信佢有咁嘅能力坐呢個位。咁我哋信你哋嘅。信咧都要講憑證嘅。Adam 係 CEO， 佢之前喺 Oxford 咧就讀 Economics and Management 嘅。咁唔知道梁生你有邊間大學畢業咧？嗬？我係佛大嘅。你係喺 UFL 畢業 ？University of Florida， 佛羅里達大學喺美國嘅喎。喺中國嘅佛山大學。其實阿梁贊先生咧喺大學嘅成績唔錯嘅，嗰啲都係次要咧。我哋2間公司合併，即係等於2家人變為1家人。1家人最緊要咧就係互相信任。都唔係話一家人嘅，在商言商，我哋應該要互信嘅。啱，其實啊，不論喺邊度啊，個信字都係最緊要嘅。我就話個義字緊要啲啦。咁多位，成件合併嘅事點解會搞出嚟嘅？係為咗救你哋，係我哋救你哋。但係合併之後個名叫許旺集團啊，係你哋個許字行先，我哋個旺字包尾啊！你唔好講嘢住，仲有集團主席個位又係你哋坐，都不特止啊！阿大伯一聲一家人啫，你哋即刻現晒形啦，一副嫌棄樣啊！冇啲咁嘅事啊？冇？
我隨身有塊照妖鏡㗎，使唔使攞出嚟俾你哋照下？無情無義呢4個字卡嚟形容你哋就最啱㗎啦。我唔該你哋搞清楚啊！而家邊個係莊，邊個係閒？大股東係我哋啊！我哋要安排一個人啫，你哋竟然喺度嫌3嫌4，挑挑剔剔，你咳就去睇醫生啦！大嫂你薯咩啫？你叫火姐你冇火嘅咩？我話佢哋無情無義冇錯㗎。咁啊係啊！你哋呢啲有背景嘅人最中意擺個義字出嚟講㗎啦。乜嘢有背景啊？我哋係正當商人，一直都做緊正當生意㗎。黃太 ，sorry 啊，阿火姐，你唔好咁大反應啦。如果唔係咧，啲人會以為你解釋即係掩飾㗎。我對得住人，拜得落神，君子坦蕩蕩，冇嘢要掩飾。你哋昌旺地產之前收土瓜灣層樓，斷人水電喎，俾人拉晒橫額寫血書，話你哋係無良商人咯。呢件事唔係我哋公司做嘅，你唔好屈得就屈。咁又係啊，唔想整污糟自己對手咯，咪揾啲江湖朋友幫手咯。真係火到嚟啊！你越講越離譜喎，你當我哋黑社會啊？我冇講啊，你自己講㗎咋。Alice 喺外國多啊，有咩得罪唔好見怪啊！喺外國多啊點啊？喺邊度多啊都唔可以生安白做，屈得就屈啦！今日好多謝你哋，等我知道原來出身名門都唔代表人格高尚。你個身噴咗咁多名牌香水，都冚唔到你把臭口。冇咁，一時口快，無心之失啫。係啊，唔好意思啊，黃太。阿 Donald，不如再講下份建議書嘅細則啊。好啊。仲講識字㗎嘛，自己睇咯。係，唔需要再講啦，我哋自己會睇。或者咁樣，今日到此為止，約個時間再傾啦，好唔好啊？都好嚇。好。所謂事緩則圓，慢慢傾，實傾得掂嘅。係。總言之冇下次啊！我唔想出去見到姓黃嗰班人啊！你哋決定邊一日合併，我就邊一日飛返英國。搞到咁僵，人哋可能會 turn down，未必有得合併啦。清盤啦！呢班人咧，我預咗佢冇品㗎啦。不過估唔到第一次埋牙搞成咁嘅啫。阿啤講得啱㗎，人哋可以 turn down，我哋而家 say no 未遲啊！你都贊成清盤？咁佢哋 turn down啦，我哋各自清盤咯。如果唔係咧，我哋都 say no 啊！而家唔係要因一時三刻啊！嗰個奶茶王講得啱，合併之後咧，大家同坐一條船，的確好似一家人咁㗎。一家人啊，你忍到咩 ？Sorry 啊，我唔會忍咯。黃生份人冇乜嘢嘅，佢咁有心幫我哋。我知，嗱，我作個比喻啦，人哋好心捐個肝俾我哋，想保住我哋條命。個肝去咗我哋身體度，唔等於冇事㗎，有機會排斥，一樣死得㗎。唔好心存僥倖啦，早有死，遲有死，早死冇咁痛苦啊！媽咪唔想你兩兄弟俾人收容，守唔住許氏8年基業呢個罪名就由我去孭。媽咪啊，你唔好咁講啦！你咁樣講，我心仲難受。一日都係我冇用啊！爹哋啊，你唔好咁諗啊！我嗰陣借尿遁，講聲你知。唔得啊！共度時間，一家人一個不能少。咁樣唔出聲，坐成晚，度秒如年，好難頂喎。你同舅父唔好再咁樣 WhatsApp 啦。好啦，唔好要佢3隻嘢，成晚用 WhatsApp 講嘢，唔敢出聲咁陰公啦。咩啊？總之等我做個總結，大嫂你冇做錯，所以你唔使怪自己頭先拍台搞我個 party， 成晚內疚唔出聲啊。點講我都係有錯。你係錯在唔應該火上加油啫。大伯，你唔係想話我係放火嗰個係嘛？你自己知就得啦。放火嗰個係嗰位許太 second 啊，我只都係煽風潑火嗰個，將個火再潑行多啲咁多啫。好啦，我唔想同你拗啲咁嘅無謂嘢啦，拗都改變唔到個結果㗎啦。喂，你張爸，你擔心盛許嗰邊唔肯同我哋合併？今日個會開成咁，佢哋唔會理我哋㗎啦。我覺得唔會咯。姐夫，佢哋驚你唔同佢合併多咯。或者佢哋寧願自己清盤，寧死不屈咧。係咪一定要因公受咁大委屈啊？或者我哋係咪仲可以將就下？我哋咁樣都仲唔
將就？得，唔使碌到隻眼咁大。只要你講，我哋繼續救，我就協埋雙眼盲撐。搞到救佢變成害佢咁，嗰班姓許嘅有妄想被迫害症㗎。佢哋都唔信我哋啦，咪由得佢哋自取滅亡咯。好啊，佢哋合併唔成咧，啲股票一定再冧，我就買佢跌，沽空佢再賺翻筆。二嬸，呢啲係內幕交易，犯法㗎。係咩？我講下啫，講下又唔犯法嘅。唔係下下都犯法嘅，有技巧㗎嘛。有樣嘢叫做財技，唔犯法嘅。咁你就要幫我沽？沽，唔準沽啊！你哋個個同我聽住，我只有做一樣嘢，我就係要同恩公合併。我唔想有人喺度搞風搞雨。你兩個咧，我當細佬嗰度扭糖食啫。我應承你哋合併成功，我唔會難為你哋嘅。嗱，你哋而家聽住啊嚇，以後就唔該你哋收口收手，唔好再搞風搞雨。我哋都冇。冇，唔會。我哋自己人講掂數有咩用啊？嗰啲咁嘅上等人啊，玻璃心、自卑變自殘，佢哋係都要死嘅。我哋可以做得啲乜嘢啊？有嘅，梗有辦法嘅。我除咗要保住恩公條命，我仲要呵護佢嘅玻璃心。有嘅，梗有辦法嘅。我走先啦，拜拜。係。Rachel 搞咩啊 Rachel 啊，想去到俄羅斯嘅時候同我結婚喎。結婚？喂，係女仔嚟㗎，想要一段安穩嘅關係，揾一個至愛嘅伴侶，你唔準咁樣笑人嘅。我笑你咋？你平時點教我㗎？唔好俾錯過人哋，以為可以同你玩認真。佢匿喺自己夢幻嘅世界裏邊，嗰度冇 level 嘅，佢收唔到我冇計㗎喎。咁你點同佢講 ？call 翻啲記出嚟咯。其實我一早同佢講咗㗎啦。我哋呢段關係係一個期限，就係到比賽結束為止。如果中間有啲咩問題嘅，雙方仲可以提早自由離場添。咁提早自由離場好啊？咁係咯，兩性關係都係想冇負擔，求開心啫。咩關係都應該係咁㗎啦，係咪？你兩個頭先好似最後之吻咁喎，你依家就俾佢離場，之後點比賽啊？阿夫，點啊？我話你依家就俾 Rachel 離場，咁我哋點去比賽啊？定係不如我哋唔好去啦？點解唔去？咁合併嘅事又唔知搞成點，咁同埋正爸又唔開心。真係咁關心正爸？屋企有事一個都不能少。屋企冇事，你嗰位公主屋企都應該冇事。你好似諗到啲嘢咁喎，講嚟聽下咪？哦。得唔得？正啊！正啊！正啊！你上啦！嚇？又係我？梗係你啦！搞笑啊！其實上次你已經諗到利用兩間公司合併產生嘅協同效應嚟拯救許卓衡實業啦。嗰啲上網 click 下睇到嘅啫。其實你一早諗到㗎，你唔講啫嘛。嗰陣時一嚟你姐夫唔肯上市，二嚟合併有風險，我真係冇咁嘅膽量提出啦。唔好講我。講翻你，我就當上次你係符碌啦，但係你今次又諗到個退出機制嚟解決許黃兩家嘅僵局喎，我不得不承認你確係堅有料，真有腦。係佢啫，有功就要攞啦，不如今次你上。喂，你諗下我着成咁，你一新老細，我哋一齊諗到條橋講出嚟，佢信邊個先？梗係信你啦！我講出嚟，好橋變死橋。不過，識你咁多年，都未見過你唔着老西喎。不如換條泳褲出嚟，俾我開眼界啊！我話放低啲功夫陪你，係呃你嘅啫。我啲咁嘅勞碌命，你唔會明㗎啦。
你為你勞碌命啊！咁你都打算翻去做嘢㗎啦？呢啲你就會想啊嘛，我明嘅。我都好勞碌㗎。即刻電話。呢個退出機制咧，我個人覺得咧叫做分手機制可能合適啲。驟耳聽落去咧，好似講緊嗰啲婚前嘅分手協議咁。但係諗深一層，兩間公司合併喎，係咪可以講得上係一場婚姻咧？一對新人互相結合，二為一體，大家都開始建立一個新嘅家庭。咁當然，大家都希望可以長相廝守，一齊走到白頭啦。但係世事嘅嘢唔係我哋所諗咁容易嘅。就算當初幾咁恩愛都好，都有可能係分手收場啊嘛。更何況而家兩間公司合併喎，冇愛情，純利益，要點樣先至令到雙方可以喺一個好 safe 嘅環境底下安心咁一齊走落去咧？咁呢個分手機制應該係退出機制就至為重要啦。我就十分明白㗎啦。許大少、許二少咧，又係見多識廣嘅人，你講重點得啦。經過同黃生嘅商議之後咧，家昌旺集團同埋許卓恒實業兩間公司合併嘅提議咧，會加多一項條款，就係以3年為期，許家可以優先回購翻自己嘅股份。咁到時合併咗個許旺集團，就會分拆為原來嘅許卓恒實業同埋家昌旺集團兩間公司。3年時間啊，好合理啊！溫落去係 work 唔 work 㗎，應該好清楚。其實呢個退出機制咧係對雙方嘅，但係而家合併對大家好，咁合併咗之後會唔會發生問題啊？咁如果真係有問題啦，咁我哋可以提早退出啊嘛，開心分手，大家個心咪舒服啦。你諗到呢個方法真係好，我邊係諗得出咁叻啊？Donald好嘢。如果大家都同意嘅説話，繼續落嚟就要解決 CEO 人選嘅問題。嗱，其實咧 CEO 呢個位咧，我就唔係話好堅持一定要有梁贊做。一於梁生做啦。你咁有誠意同佢合併喎，我信你咧唔會亂嚟擺個冇能力嘅人坐 CEO 呢個位嘅，信阿梁生一定可以升任嘅。我都係咁話。咁啊，即係問題解決晒啦。原則上係嘅。Donald，你係真係幫得手嘅。啊兩位，我有一個少少嘅提議咧，我就想將我個股份裏邊咧攞1% 俾阿 Donald，等阿 Donald 可以加入我哋許旺集團嘅董事局。黃生，你唔使推啦。其實我同你同許大少之間嘅緣分，20幾年前已經開始㗎啦。到今時今日，你亦係我哋兩家人中間最重要一個中間人。我都同意你嘅睇法。我哋呢邊都會俾1%阿 Donald。你一於入董事局做非執董啊！你係我哋雙方最信任嘅人，將來一定可以幫我哋起到公正持平嘅作用。有退出機制，加埋 Donald 喺董事局，我好放心。Donald 係你㗎啦。咁恭敬不如從命啦。一於講話啦，好，合作愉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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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諗極都真係好唔安樂。呢一次合併真係冇問題。梗係有問題啦，個 CEO 位都俾人坐咗。我諗過嚟㗎啦，佢哋咁恨坐 CEO 呢個位，咪俾佢哋坐咯。嗰位梁贊有能力做到嘢固然好，如果冇嘅咧就自暴其短 out。最重要咧，我而家係 CFO 揸數嗰個啊，呢位新貴啊，冇得亂嚟㗎。係就最好啦。你真係 OK？放心啦，媽咪 OK 㗎。今次合併嘅條件多咗一項退出機制，我有信心3年之內重組許卓恒實業，真正保住我哋百年基業。爹哋，你一定得嘅。今日上午，家昌旺集團同許卓恒實業兩間公司舉行記者招待會，雙方進行合併簽署儀式。合併之後，兩間公司整合成為許旺集團有限公司，保留許卓恒實業6978呢個股票代號。許旺集團喺下午一開始立即走勢凌厲，明顯市場對合併消息好有信心。6978嘅價位由5蚊飆翻上去8蚊嘅水平。許旺集團嘅評級已經由之前賣出上調至買入，目標價上調至11個半。另外有正經分析員認為6978嘅價位有望去到15蚊嘅水平。你話佢哋實在要搞幾耐嘅咧嚇？真係同恩公食飯係唔遲到得噶嘛？你叫大家搭半集合㗎，而家搭3咋，係得我咁傻，一早落嚟企棟棟喺度陪你。阿狗真係唔同我哋一齊去。哎呀，佢都唔中意去，唔好逼佢啦。好啦，唔好逼佢啦。
如果唔係當勞話俾我聽咧，我都唔知道嗰個協同效應同退出機制咧，阿九度出嚟嘅，全靠佢度到啊，先至可以合併成功，先可以救到恩公，真係叻仔。佢最乖咧，就係做咗啲咩好嘢都唔中意邀功。佢話唔好提，咁我哋咪唔好提咯。呢樣嘢啊，就似足你啦。你同阿九啊，真係我個福星嚟嘅。你大把福星啊，簡直係群星拱照啊！嚟啦嚟啦！群星爽手爽手，推命符咁樣。出發！今日唔遲得，今日唔遲到嚟啊！好啦，大家坐定就出發啦。係，家姐，我哋啲人試過係夜晚去恩公屋企嘅。今次夜晚去到喺嗰度睇佢啲夜景，係咪別有一番風味咧？我就話別有一番滋味在心頭啦。你句句都頂到行，有乜分別咧？咩冇啊？我姐意思即係話，阿大伯同埋大嫂，你今次去許家度吃飯，唔使坐偏廳喎，坐大廳啊，仲唔係別有一番滋味在心頭啊你？咁今次阿二嬸啊講得冇錯喎，連阿以外都咁講。我同家姐都好肉赤你哋㗎。使乜咁計較啊？嗱，而家咪好咯，守得雲開就見月明咯。咁又唔係喎，天文台話今晚密雲唔會見到月明喎。我講事實啫。出發！終於可以世界車友去啦！乜原來你哋年年都要泊架車喺出邊㗎？該會咯。唔該晒。黃生，好嘢好嘢，打攪晒，打攪晒，多謝賞面啊！係。頭先經過咧，我就買咗啲西藏嘅冬蟲夏草，不成敬意。咁破費啊！多謝，咁名貴你真係太客氣啊！我同你使乜客氣啊？許老太你好，你好，黃生，大家坐低先講啦。係啦，過嚟呢邊坐啦。好啊好啊，嚟請。哇！呢個茶真係香。係啊，黃生你中意就好啦。呢隻茶葉啊，我專登喺英國買翻嚟㗎。係呢間店啊，有300年歷史㗎啦。佢哋係網羅世界各地嘅靚茶葉，專嚟供應俾皇室御用嘅。哇！犀利犀利！金家西啊，真係要嗒真啲啦。啊！你都咪話，阿撚佢哋屋企嗰啲品味咧，真係高。黃生，我預備咗啲茶葉送俾你㗎啦，你走嗰陣我先攞俾你。喂，唔使客氣喎。唔係啊，要嘅。阿撚啊，真係客氣。Alan 啊，你叫工人包定袋好啊？知㗎啦，老太。黃生啊 ，Alan 咧話你好有心 ，Alan 咧為咗呢餐飯咧落咗好多心思㗎。係嘅。等我，啲茶真係好靚啊！呢套茶杯都好靚喎。哎呀，我及中好耐㗎啦，一定又係啲咩皇室御用嘅貴嘢啦。華姐你真係有眼光啊！呢套茶杯係限量版啊，全世界有100套，仲有2套仲喺皇室入邊添。咁我對眼都生得幾高㗎？我講下笑咋，唔好眼高手低就得啦。我都係講下笑啫。唉，其實唔單止係茶杯啊，成間屋都係好嘢。頭先一入門口啫嘛，最吸睛嗰個大花樽啊，我肯定咧佢大有來頭嘅。我估梁生好嘢喎！你説我是浮誇嘛？呢啲巧嘢咧，我喺大陸真係見唔少嘅。如果許醫師你有興趣嘅話咧，即管揾我送面啲鬆啲咧，即刻同你搬落嚟，朝早落曲，晚黑就收貨，保證係真貨。你有啲青花瓷器咧，唔會印住微波爐適用嘅嗬？二許太你份人真係搞笑啦！梁生，我哋咧就唔係好識古董嘅啫，不過花樽咧係祖傳嘅，咁啊價值應該唔係好高嘅，不過意義大啲啫。梁生有心啦嚇。
我哋唔好再講古董啦，唔係搞到我哋好似老古董咁。係啊係啊，成日講古董咧，啲後生嘅好悶噶嗬。黃太啊，今日真係難得，你千金都一齊嚟。佢鬥咗你哋咁多年利是，而家先嚟拜候，真係唔好意思啊！唔好咁講，真係羨慕你嘅，一仔一女，一個好字啊！咁你位千金咧，又叻又靚女，一個就夠晒數。咁你個公子都好叻仔啊！我有做功課㗎。你係 Kyle， 你係 Venus 啊嘛？你哋邊間大學畢業㗎？嚇！乜你咁中意問人讀書好啊？果然係教育界啊！我諗我做漏咗功課添，我唔應該問呢條問題啊！嗬 ，sorry 啊。唉，嫲嫲，我細個咧，你都已經教過我 ，There is no first or last in learning， 係咪？ Right， 就係學無前後，達者為先。許老太你講得啱啊！我哋會努力㗎啦。我幫你。唔好意思，我老人家坐得耐要鬆鬆骨。黃太啊 ，Venus 好乖女。過獎。好對唔住嚇，嗱你大家隨便話。我扶你啊，老太。我帶大家去參觀下啦。好啊好啊，梗係好啦，坐咗咁多年偏廳，睇怕你哋都未行勻成間屋啊！我哋先去花園啦嚇。呢邊。Milling啊，準備開飯。嚟。係。你揾緊 toilet 啊？係啊，樓下人用緊。前面就係㗎啦。OK， 唔該。呢個你間房啊？係啊。咁我落翻去㗎啦。OK。陣間見。陣間見。大家飲杯 ，Cheers！ 啊 ，Cheers！ 飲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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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我哋真係要飲翻杯啦。大家飲湯啦，隨便。誒，好啊好啊，誒，飲湯飲湯。大家用餐啦。好啊好啊，哇！你嚇死人咩 ？Sorry， 唔好意思。你唔會以為我想淋你啊嘛？唔會，你唔驚你淋完我之後，我會淋翻你咩？唉，公你個紅酒，唉咁樣抌出去嘥晒啊！啊，方才咧，我睇過你哋嗰個紅酒庫咧，我真係學咗好多嘢啊！有時間嚟飲紅酒啊！我哋大家研究下。好啊好啊好啊！黃太，呢隻玉戒指好靚喎。啊！你隻鑽戒都好好火，好殘眼啊！我有間相熟嘅鋪頭，遲啲佢有批石嚟，我約埋你一齊去啊！好啊好啊，不過珠寶首飾咧，我好少戴，我都唔識嘅。哎呀，唔使識㗎，合眼緣啱價錢咪買咯，預埋我啊！好啊。不過要合眼緣又啱價錢咧，都唔係咁容易㗎。我次次睇中嗰啲啊，都8位數字㗎。有陣時有錢都唔係咁嘥啊！嗬。其實咧，珠寶首飾貴多少係唔過分㗎，因為可以代代相傳啊嘛，又可以保值又有意義。係啊，我都睇咗幾件，指明嫲嫲要傳俾我㗎。好啊，等你嫁先啦。咁又冇咁快啊，嫲嫲，你幫我保管住先。哎呀，最驚你咪好快嫁。如果係啊，我肯啊，你爹哋都唔制啦。係㗎。我都唔制㗎。哇！你話第日邊個儲到你嘅千金咧？真係三生有幸。黃生啊，平時你哋咧有啲咩消遣㗎？
歐真係冇乜特別嘅喎，我哋好悶嘅啫，有時食完飯一家人坐埋打下麻雀仔咁啦。打麻雀好啊！其實我哋4個女人咧唔使下下去買珠寶嘅，開台打牌都不知幾過癮。呢先排啊，我一晚連食2鋪大4喜，仲要係自摸添啊，我幾旺啊！打麻雀嗰啲我唔識嘅喎，國粹嚟㗎，你唔識啊？唔好話自己係中國人啦。阿姐啊，或者人家係英籍嘅咧。佢黑眼睛、黑頭髮、黃皮膚，話自己唔係中國人都講唔過啦，嗬？其實有啲 outdoor 活動係好嘅，我哋通常 weekend 咧就會去打 lawn ball。咩啊？碌波？草地滾球啊！哦，大伯啊，草地滾球咧又叫做鬼佬碌嘢，哇！呢個運動咧運動量唔大，啱晒你玩。哦，係，我睇過，係啊，啱我，我啲好學啊。其實咧，我哋一家人有時都會去下旅行㗎。咧就以外一手包辦啦，佢仲要做埋隨團嘅攝影師。講緊旅遊，我哋啱啱去完青島，都要計劃下去邊度咯喎。不如咩島咧？海南島啦嗱。我哋前年去過啦。係喎，真係唔醒嘅。哇，咁去，喂，你哋有咩提議咧？去冰島啦，環島遊係唔錯㗎。係咯，可以睇埋 Aurora。啊咩嗱？睇極光嘅正物。哦，極光係嘛？係啊，好啊，我未睇過極光啊！好啊，呢個提議真係。去 Iceland 咧，最好就10月至3月份去睇極光 ，Aurora 真係好靚㗎 ，It's magical. You have to go once in your life. 哇，講得咁好，記得帶埋我同爹哋去啊！好啊，冇問題。喂，咁唔爭就帶埋我哋啦。咦，講下咧，不如我哋2家人一齊夾埋，組織一次旅行，大家一齊去到嗰個睇咩㗎咩行嚇，咁樣哇幾好啊！真係諗起上嚟都開心啊！好，我係咁意噏下嘅啫。偏偏成為朋友，離開至挽留，從無求走到強求，沒法放手。